人嘅福氣係點樣漏掉嘅呢？其實好可能就係漏喺操心呢兩個字上面。操心呢件事呢，睇起嚟係為人哋而忙，但係實際上最先消耗嘅係自己啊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每個人嘅精力都係有限㗎，你將佢耗散喺無盡嘅擔憂裏面，就冇餘力去承接生活上本來就會畀你嘅美好啊。咁樣時間長咗，人會疲累，會煩躁，會睇到咩都覺得唔順，咁就唔係積福，而係無聲咁損耗啦。我哋最容易為兩件事而操心過度，一係為伴侶，二係為兒女。對待伴侶呢，好多人總係不由自主咁，好想去改造對方，希望佢按住你嘅方式嚟生活。但係你有冇發現，你越用力，關係就越繃緊。嗰一啲愛操心嘅人，喺本質上只不過就係將自己綁架喺嗰一個人、嗰一件事上面，而情願自己去承擔好多，亦都唔願意放低個控制權。其實好多事你唔去做，你唔去操心，嗰件事最終都係能夠獲得好好嘅解決。古人話難得糊塗嘛，好多事你只要睜一隻眼閉一隻眼，佢就一定會過去㗎喇。對兒女嘅嗰一份操心就更重啦，總係想將最好嘅畀佢，為佢掃清晒前方一切可能嘅障礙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畀你精心移開嘅所有石頭，其實可能啱啱就係佢生命裏面用嚟墊高自己，去睇更遠嘅風景嘅嗰一個台階啊！父母最深情嘅付出，有時無形中就變成咗兒女生命力嘅限制。所以真正嘅愛，其實只要係成為一棵穩固嘅樹，令佢哋知道根基喺邊度，而唔係變成一把時刻都遮住喺佢哋個頭上面嘅傘，令到佢哋永遠都睇唔到真正嘅風雨。當你嘅內心能夠安穩如山，兒女嘅世界就自然會有安全感。講到底，其實就係我哋每一個人都有自己要走嘅路，有自己嘅課題要完成。你過度嘅操心，其實就好似硬係要入人哋嘅考場，非要替人哋去答題，咁樣你就擾亂咗人哋嘅節奏，亦都耽誤咗自己嘅人生。有一種智慧叫做讓花成花，讓樹成樹。放手並唔係撒手唔理啊，而係從一種繃緊嘅控制轉向深層嘅信任同祝福。